咗考試測驗，相信好多人都試過溫書溫到3更半夜。當你讀書讀得太投入嘅時候，有冇試過身邊嘅環境突然間變得怪怪地，好似突然間動一動咁？又或者明明得你一個，但係有好多怪聲。今次我同大家講一個發生喺我2個家姐 Amy 同阿 Rose 中學時期半夜溫書嘅恐怖經歷。開始之前，麻煩你撳一撳下邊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正所謂善有善報，唔使怕心情煩躁。故事發生喺我哋細個住喺西灣河嘅屋企，一棟只係賣俾公務員嘅舊式大廈，得5層高嘅啫。我哋個單位係喺最低層，即係喺窗門伸手出去就可以同街邊嘅人握到手嗰隻。呢棟大廈樓上樓下雖然好多都係爸爸喺政府嘅同事，但係夜晚靜落嚟嘅時候，總係有種莫名嘅陰森感覺。我哋細個嗰時最怕就要同爸爸媽媽上樓上揾啲 auntie uncle， 因為條樓梯黑麻麻，真係好似鬼戲入邊嗰啲場景咁。而我哋屋企入邊就算開晒燈，你都會覺得好似陰陰森森咁。特別係走廊同廁所嗰啲舊式燈膽，喺呢個年代相信都冇乜人接受到。故事發生嘅年份真係有啲遠，所以都唔好問我係邊一年，只係記得嗰陣時仲係一個有 A level 同有會考嘅年代。嗰陣 Amy 同阿 Rose 為咗應付連續幾日嘅考試，可能真係臨急抱佛腳啦。佢哋晚晚都溫書溫到3更半夜。嗰晚佢哋又喺途中呢一個睡房2一齊溫書。書台上邊除咗筆記啊、熒光筆呢啲之外，仲堆滿咗成堆精神食糧，即係嗰啲薯片啊、蝦條、咖啡呢啲。而屋企其他人一早都已經瞓咗，包括阿爸、阿媽、我同埋另一個家姐 Mandy。唔講嘢嘅時候，其實真係靜過太空。差唔多去到凌晨3點，Amy 人有三急，就問阿 Rose：我想去廁所啊，你陪唔陪一齊去啊？阿 Rose 望住本書，心不在焉咁答：你自己去啊，我唔急啊。見阿 Rose 咁講，Amy 雖然心裏邊有啲唔自在，但係又唔想逼人去啦，咪唯有硬住頭皮自己一個行出去。Amy 當時就喺途中見到嗰個浴室1，呢個浴室出面係一條走廊。喺我記憶裏邊，呢條走廊嘅燈光由細到大都係好暗好暗。入到浴室，Amy 見橫掂屋企個個都瞓晒覺，索性都費事閂門啦，淨係將道門掩埋一半就算。咁樣喺廁所望出去都仲可以見到條走廊。佢話覺得咁樣會安心啲，唔使同外界完全隔絕咁樣。Amy 坐低就開始解決啦。點知唔夠幾秒，門外邊嘅走廊突然傳嚟一陣急促嘅腳步聲，好似有人喺度快跑咁。啲腳步聲由遠至近，跑過嘅時候直頭有陣風，吹到個廁所門都輕輕喐咗一喐。Amy 喺門罅度望出去，見到個黑影一閃而過，快到真係連邊個都睇唔清楚。佢即刻就諗：吓，阿 Rose 你唔係話唔急嘅咩？做咩突然間急到要跑入去另一個廁所？Amy 完事之後，打開浴室門，諗住喺走廊望入去浴室2嗰個方向，望下頭先係邊個啦。但係入邊黑麻麻，所有嘢都係靜止狀態。佢心諗：快成咁，唔通你仲快過我入翻房？Amy 唔敢再諗落去啦，急急腳就行出廳飲啖水，翻入房。一入到房，佢就同阿 Rose 講：你都幾快手嘅，啱啱問你去唔去廁所，你話唔去，點知轉頭就自己跑咗出去。阿 Rose 拗晒頭，放低支筆就話啦：咩啊？我一直都冇離開嗰間房嘅。Amy 以為佢講笑咯，就笑笑口話：冇玩啦，我啱啱真係睇住有個人影喺廁所門口跑過，快到連到門都俾喐咗一下。阿 Rose 聽到呢度就開始覺得唔對路啦，好認真咁同 Amy 再講多次：喂，我真係冇出過去喎，你係咪睇錯啊？
呢個時候個氣氛即刻沉咗一沉。Amy 同阿 Rose 你眼望我眼，大家彷彿覺得屋企好似多咗個人咁。當然佢哋都有諗過，會唔會係屋企其他人半夜起身啦？所以為咗證實，佢哋兩個就膽粗粗逐間房去睇。首先睇嘅就係爸爸媽媽。咁一如所料啦，佢兩個都係瞓到好冧啦。而你諗都諗到，阿爸阿媽根本就唔會咁樣整蠱我哋啦。再睇睇 Mandy， 佢仲瞓咗喺上格床，而佢每次一上一落就都論論盡盡咁嘅，根本就冇可能咁快咁靜就可以跳翻上床。跟住佢哋就再睇下我啦。根據佢哋嘅回憶，當時我瞓到好大鼻鼾聲，一啲都唔似啱啱跑完一大輪跳翻上床咁。其實嗰一刻佢哋兩個都深知，如果有人要整蠱你，斷估都唔會三更半夜專登喺度抱住你，一去廁所就即刻跑去嚇你，然後仲要即刻嚇完你跳翻上床扮瞓覺咁無聊啩。雖然佢哋已經估到咩事，但係佢哋都唔心息，好想睇埋最後一個可能性，就係嗰個人影沿住浴室二咁樣跑出去廚房，再由廚房出翻去露天花園呢個位，跟住走咗去。咁佢哋再一齊摸黑入到呢個浴室二嘅位置，但係佢哋入到去呢度望下個鎖，個鎖根本就冇可能喺個人出咗去之後仍然鎖住，因為呢度門個鎖係用畫面上你而家見到呢一款嘅舊式嘅鎖嘅。佢哋越諗就越心寒，因為呢啲環境你真係唔知嗰個人影會唔會其實就企咗喺你側邊望住你。佢哋毛管都凍晒，就決定翻入房早啲瞓，情願聽朝早啲起身再做就算。嗰晚佢哋唔敢熄燈瞓，淨係不停咁希望快啲天光啦，快啲天光啦。呢間屋其實唔止第一次有呢啲怪事嘅，我哋分別都試過半夜不停聽到個廳出邊有啲雜物放上台嘅聲，但係望出去又咩都冇。另外每晚當個廳熄晒燈，我哋個個翻晒入房之後，廳出邊總係會有啲拉凳聲。雖然呢啲怪事都已經成為我哋嘅日常，但係呢一刻就好似一塊一塊嘅 puzzle 咁樣，將啱啱嘅發生嘅怪事串埋一齊，令佢哋越諗就越心寒。喺嗰晚之後， Amy 同阿 Rose 有一段好長嘅時間都唔敢再半夜溫書。雖然爸爸媽媽每次都會循例咁話眼花啫，不過 Amy 同阿 Rose 其實都好清楚，嗰晚見到嘅嗰個所謂人影絕對唔係眼花，只不過佢哋真係諗唔明呢個人影點解係都要喺 Amy 去廁所嘅時候喺佢面前跑過。佢真係唔通係好無聊想嚇下佢，定係有咩想同佢講？呢個就不得而知啦。西灣河呢個屋企其實仲有好多靈異事件發生過，喺之後嘅片我會盡量將呢啲零碎嘅記憶重組翻同大家分享。你又有冇類似嘅經歷？或者會唔會成日都有啲不速之客喺你日常生活度閃過？歡迎你喺留言同我講下。